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Grayson 啊。嗱，今日咧咁就嚟到嚟利奧坊呢一度。大家平時聽開咧利奧坊咧都係啲細單位為主嘅，即係啲開放式嘅一房啦。咁但係咧今日咧我就帶大家去睇一個兩房嘅單位，咁啊睇下呢個兩房究竟係有幾咁大，有幾咁神奇啦。我哋而家即刻去望一望啦。嚟到睡房方面啦，大家都可以見到睡房嗰道門咧比較突嘅喎，咁咧佢都係由左右門一齊咁閂埋嘅喎。咁咧呢個做法咧，咁誒當道門開住嘅時候，個客廳就會特別寬闊啦。咁閂埋之後咧，嗰個私隱度咧亦都非常足夠嘅喎。大家睇完覺得點樣呢？利奧坊嘅兩房咧方正實用，而且空間感十足㗎，所以特別多家庭嘅人士中意嘅喎。而且咧，比鄰咧亦都係奧運站，而且仲有奧海城1、2、3期添，真係非常方便㗎。嗱，如果大家對呢度有興趣嘅，就記得嚟揾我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